OK，咁啊，喂，大家好，咁啊，今日咧就同阿周 Sir 咧，周國榮先生咧就係做一個訪談嘅。咁啊，周 Sir 咧，我哋就要介紹下。咁啊，點解咧？我最近咧就講關於八仙嶺大火29周年嘅一啲嘅回顧啦。咁啊，結果咧，阿周 Sir 就聯絡咗我。周 Sir 咧就原來咧喺當時咧係即係1996年嘅時候啊，喺2月份啊，原來係有份咧係參與喺八仙嶺山上邊咧。係一個搜救營救工作喎。當時你嘅身份係乜嘢啊，周 Sir？係民安隊嘅攀山搶救隊嘅拯救員。係。咁你話同我講嘅時候咧，提到話當日其實你印象係好深刻嘅，即係你可唔可以講講當時你接到呢一個消息嘅時候，出發嘅時候情形係點啊？其實當日咧係我哋其中一個長官結婚㗎。咁啊結婚咧就準備就係喺我哋總部嗰度咧就擺一兩圍，就其實就係宴請翻自己呢一班兄弟，民安隊嗰班兄弟嘅啊。咁我負責咧幫手咧買魚啊。咁買下嘅時候咧已經接到嗰個call out 嗰個電話，就話要即係八仙嶺嗰度出咗事啦，有山火。咁就有啲人已經要開始要去噶啦，咁啊去，咁就因為我係買緊嘢啦，咁我就唔係第一批被選中去嘅啊，咁樣，咁啊繼續嗰陣時啊，同我哋嗰個 commander，我哋 commander 叫做李俊雲嘅，其實同阿李俊雲個名差好少嘅啫，啊，咁我同佢一齊買魚啊，買完之後咧，咁啊將啲魚車翻去呢個總部嘅時候咧，就已經話好嚴重啊！即係嗰個山火有好多死傷啊！啊，喺嗰陣時已經聽到啦，咁啊全部都要出動啦，咁樣，咁我就收到指示又要咩啦，翻去九龍訓練中心啦。咁以前嗰個我哋叫 Mountain Rescue Unit 嘛，我哋簡稱 MRU 咧。就嗰個總部就喺九龍城嘅，九龍城啊，咁啊嗰陣時係要1996年，民安隊係隸屬邊個部門嘅咧？民安處啊。因為後來係咪改咗嘅？我睇新聞嘅話係冇改嘅，而家都係民安處嘅，而家都係民安處嘅，即係而家冇話 都係民安處。OK。咁你當日收到呢個 order 嘅時候，咁你係即刻走去八仙嶺啦。咁當時係情景係點樣啊？當時我哋係即係屬於第二批人上山嘅，咁啊坐直升機上山嘅。當時都唔係喺仙姑峰嗰個降落嘅，我記得就係要喺純陽峰嗰邊降落，即係唔係降落添啫。嗰個直升機咧，基本上就係凌空喺個山頂嗰度，可能有一兩米咧，你一跳落去啊，起冚冚咁跳晒落去咧，跟住咧就向住仙姑峰嗰邊就去進發啦，咁樣。咁我哋去到之後咧，就都差唔多黃昏噶啦，啊，咁先前嗰啲傷者同埋嗰啲死者大多數都已經係運走咗，咁就剩翻一個就係我哋發現嘅佢屍體嘅就係黃秀眉老師啦，即係黃秀眉老師啊，係我哋發現嘅，咁樣。咁當時我仲親身係有份幫佢屍體送翻落山，啊，咁好印象深刻嘅就係、即係睇到佢個樣，我都好難過，好難過，即係已經係唔止。即係當年阿 Miss Wong 咧好後生啦，25歲啦，一個教地理嘅老師，啱啱大學畢業冇耐，其實即係呢個都係人哋好惋惜嘅。咁但係當時你上到山嘅時候，當時嘅山火個情況係點樣嘅？仲燒緊㗎，係喺度一路都係燒緊嘅。咁就我哋送咗佢屍體翻咗落去，我仲執到個相機添喺附近，咁啊交咗俾警察嘅。咁啊個相機單反嚟嘅，我記得係咩牌子我唔係好記得啦。啊，咁就之後收到嘅消息啦，就話係仲有一個老師，即係嗰個周志齊老師係失蹤啊嘛，係未揾到啊嘛。未揾到，跟住我哋就繼續去揾啦，揾到夜晚黑都黑晒，就睇唔到嘢咧，就收咗隊，咁就
翻咗去九龍總部嗰度咧，就大家恰一陣咯，恰一陣咁啊，第二朝一天光就又出發啦，咁樣。咁啊，基本我哋咧自願參加噶嘛，係。咁我哋冇換更呢一樣嘢啊。咁就由一開始你上咗山咧，咁啊到做完單嘢，你先至快翻落嚟噶啦，咁樣。咁所以體能各方面要求啊，同埋都好辛苦下嘅啊。咁但係為咗救人冇即係唔會計較得咁多啦。我哋都即係成班兄弟都係。係啊。咁但係當時即係你同其他嘅手足上山之後咧，翻到落嚟，佢哋當中有冇討論過任何嘅情況啊？喺關於營救嘅工作上面，營救嘅工作上邊就我記得當時咧已經收到風咧，我唔記得咗係第一日收到定係第二日先收到咧，就話係已經係有人玩火嘅。係，即係我哋都好好奇，即係我哋喺香港住咗咁多年啦，我哋直情收到山火火燭燒傷燒死人，咁我哋已經覺得好即係好詫異㗎啦，已經係。我自己仲喺度話哇！香港山火燒死隻蟻都難喎，咁樣都未聽過喎，咁嚴重。咁我哋都唔係好相信嘅。之前唔係好相信山火燒死人嘅。啊，直至到上到去啦，真係啦，即係發現呢件事係真㗎啦。咁都好好奇嗰個山火成因究竟係點樣造成啦？啊，咁當時已經係有流傳。到我哋都聽到入耳嘅就係有人玩火嘅，係。咁就就係咁咯。咁但係成因即係件事已經發生咗啦。咁成因係點，咪等翻警察去查咯。係，因為其實當日應該大家都士氣都幾沮喪，因為我睇新聞睇翻舊新聞都見到啦，因為阿李俊文個家人啦，夜晚去認屍啊嘛。其實就以為李俊文同學咧，當時中一嘅同學啊，已經係遇難嘅。咁但係後來就發現原來屍體可能係已經燒得好嚴重，所以認唔到其實係其他人嚟嘅。其實就係周 Sir 教生物科嘅周志齊老師。咁但係當日你見到阿 Miss Wong 嘅屍體嘅時候，佢嘅位置係喺邊度咧？佢位置應該係喺馬騮崖，譬如我哋正面睇馬騮崖啊，八仙嶺就馬騮崖嘅左手邊嘅。左手邊大約應該都可能有50尺啊咁樣嘅距離。咁我自己估咧，就可能因為山火燒上去嘅時候咧，佢逃走啊，即係逃生啊，又冇辦法爬上去啊。又冇辦法爬上去咧，逃生會偏咗去左手邊嗰邊嚇。李俊文跌咗咧，就係跌右手邊啊嘛。係右手邊嗰邊嗰個懸崖嗰邊啊嘛。李俊文就應該爬咗上去嘅，當時應該係，所以先跌落去。嗰度我就唔係好清楚，我淨係知道因為當晚咧，我哋都冇收到話有人喺直升機跌咗落去嘅，係冇收到嘅。咁如果嗰陣時係咪皇家輔助空軍咧？應該係啊。咁直升機如果跌咗人落去，如果佢話俾我哋聽，有人跌咗嗰度。咁我哋可能就會通宵搜索咯。因為嗰個火仍然燒緊噶嘛。喺嗰個山度。第二日嘅環境係點樣咧？即係你話翻到去之後，第二日係啊，第二日我哋一瞓醒，天光就出發噶啦。咁啊上山咯，上山就當時就收到嘅 order 咧，就係仲有一個失蹤者嘅。咁呢個失蹤者係嗰個老師，即係估啊。因為當晚其實李俊文爸爸認咗屍啊嘛。咁呢個情景我都好有深刻印象，就係佢都已經係腳軟嘅，係側邊有人扶住佢先至行到嘅。咁即係話係認咗屍，但係好似認唔到，但係都當佢係先。咁可能你驗基因啊嗰啲又即係睇翻報道啊，等驗基因啊。咁就揾一個老師咯。咁樣我哋就收到個 order。咁我哋部署咧就係有一班人咧，即係有一隊咧，就係沿住呢個八仙嶺咧，一路行啦，去到黃嶺嗰邊啦。咁另外咧就係有一隊咧，就係游繩啊，即係嗰個懸崖嗰度咧游繩落去，一路搜索嗰個懸崖啊。
咁另外一隊咧就係行叢林咧，喺個懸崖底嗰度咧就守翻轉頭，啊！咁就我唔記得咗幾點啦。咁對講機嗰度講咧就話揾到一個咁樣，大家就即係打醒十二分精神啦。咁樣有人問而家嗰個人嘅情況點樣啊？咁樣係邊個啊？咩名啊？咁樣咁一聽到佢哋話揾到一個山嘅，哇！即係當時嗰個山頭應該又係有即係連埋民安隊，我哋民安隊就70幾人啫。咁我哋出咗盡㗎啦，已經係應該係嚇。咁就另外消防同埋警察咁樣，機動部隊嗰啲都係喺個山嗰度。應該有超過200人咧，一齊歡呼咧。即係嗰個情景，我哋真係好感動。即係我哋做咗咁多年，翻轉頭諗翻，其實都係我覺得都係差唔多係唯一一單係，如果我哋唔去救佢嘅話咧，呢個傷者就救唔到。咁因為佢跌咗，知道係救翻嘅就係李俊文同學啦，就因為佢喺直升機嚟到嘅時候咧，咁啊佢係讓其他嘅女同學上咗直升機先，其實佢係優先可以上去嘅當時，因為直升機先揾到佢，佢讓咗其他人上去，咁啊結果後來第二轉上去嘅時候咧，佢就跌咗落去喎喺直升機，因為當時咧就大火啊，佢哋冇辦法咧係掹住咧即係直升機嘅繩索，咁啊亦都冇綁安全帶啦。呢個咧，其實我哋同翻飛人隊嗰邊咧，我哋又會有聚會噶嘛。其實傾翻呢一件事咧，其實當時咧嗰個酷文咧，吊緊佢啊。咁嗰個直升機嗰個其實已經燒到埋身噶啦，嗰啲火個直升機一捲啲火咧，啲火燒上去啊，好慢啊。咁個酷文都差唔多燒傷咗個面個嘴。咁同埋燒溶晒，成件機恤都溶晒㗎啦，已經。咁個機師焗住要走啦。咁當時嗰個我哋叫做 rescue sling 咧，就套住咗嗰個人個旮旯底之後咧，一拉實咧就可以吊得到嘅。就李俊文咧，應該就係未套到落去，就揸住咗之後咧，跟住架飛機走嘅時候咧，佢就掉咗出去咧就冇幾耐咧，可能幾秒唔知道啦咁樣啊，咁就唔夠力，跟住又跌咗落個叢林嗰度咯。咁我哋揾到佢嗰個叢林咧，其實根本上就係我哋形容咧，就係狗都入唔到去噶啦。只不過呢啲係有一隊我哋嘅搜索隊嗰啲人咧，就一路殺入去，一路殺入去嘅時候咧，就隱隱約約喺嗌嘅時候咧，就聽見有人嗌微弱嘅聲，跟住咧就朝着嗰個聲咧就去揾，終於咧就揾到佢，咁啊發現咗一個山嘅，哇！真係我哋覺得真係好開心。喺嗰個船嗰啲後衛，所以李俊文佢都一生都咁講啦。佢話佢自己已經死過一次噶啦嘛。因為第一咧，你喺直升機跌落嚟咧係好危險啦。如果跌落火堆度，可能係即刻死啦。第二，如果佢離開遠啲再跌落去咧，又會高空跌死喎。咁所以佢咧嗰刻咧就真係上天安排啦，就跌咗個叢林度。佢真係好彩啊！當時應該係我記得係應該係盤骨折㗎，係盤骨骨折嘅係。係啊，盤骨折嘅，好似係，咁就行唔到噶啦，一定係行唔到噶啦。咁我仲即係我喺現場嘅，直情係喺佢隔離嘅，去到係幫手嘅，所以我係接觸到佢嘅係。咁你當時見到阿俊文同學佢個反應係點啊？當時佢清醒啊，佢清醒嘅，同佢講嘢佢識得回答嘅，即係問佢咩名啊？佢話李俊文，我哋都突然間話，我哋琴晚打又叫李俊文喎，咁樣咁啊李俊文啊咁樣，同埋你點樣喺呢度啊？咁樣佢係直升機跌落嚟啦，係，咁佢都咁就好感恩係咪？佢當時個反應都係，佢冇乜表情噶啦，已經我諗驚得滯噶啦。咁但係事後其實佢阿爸咧就斬咗隻燒豬嚟我哋總部嗰度請我哋食嘅。嗰日我都喺度咁我有份食燒肉。因為咧後來呢件事大家知道一件好可惜嘅事咧，有位行山人士譚先生啦，咁譚家發先生，咁當時你有冇機會係聽到佢嘅消息啊？其實係咩消息啊？
即係佢有份上即係救人山救人啦。後來佢就幾個月後咧，就係冇噶，冇聽到噶，其實冇聽到嘅。我冇聽到話有個即係譚家發先生救人。睇下先，係咪先？有，我睇翻報紙係有嘅，有去相嘅，我記得係有，但係印象唔深刻嘅。即係印象深刻嘅原因就係佢自焚嘅時候，因為我嗰陣時都喺《蘋果日報》去做噶嘛，係突發記者嚟嘅。咁佢自焚嗰一單新聞都係我去採訪。咁你可唔可以講一講當時你嘅採訪嘅時候嘅情況咧？我咪接到上頭好早噶，嗰陣時係即係發現佢嘅時候，我唔記得咗，係啱啱唔知7點幾，好早噶，好早。咁就喺好似龍虎山附近嗰度就發現屍體咁樣屍體發現。咁我就去採訪啦，採訪又見到現場都係有個屍體燒焦咗嘅，燒焦咗咁啊，影完相。我當時我就唔知道佢係譚家發啦，咁後來係下間，因為我落班啊嘛，咁下間可能即係了解咗佢身世之後咧，咁報道出嚟我就知道啦。咁我知道嘅時候，我都即係覺得好難過啦，即係一個即係咁有心嘅人，咁點解會咁樣咧？即係我都諗唔到。其實我自己本身對於一件事都好有即係好難過㗎，因為完咗成個拯救咧，其實我哋連續去咗3日嘅。第二日就救咗阿李俊文啦。咁理論上咧就救晒噶啦，話冇噶啦，冇人噶啦。咁但係咧仍然周志齊老師都係失蹤嘛。殮房嗰個屍體仍然未能夠證實係周志齊老師。咁所以我哋第3日都要去，都係主要都係搜索啲山路啊咁樣。咁完咗之後翻屋企啦，瞓覺咧，我發咗一個噩夢咧，就發噩夢就自己全身燒着晒，就我好似代入咗阿黃秀明老師嗰個角色咁樣咧，自己全身燒着晒，不停咁係去亂咁走揾路去逃生咁樣。咁嚇醒咗之後咧，我差唔多我喊咗成個幾兩個鐘，不停咁流眼淚，好難過。咁事後同啲長官講翻咁樣，都有安排呢個即係心理輔導啦。咁見咗啲心理醫生幾次，咁 OK。我難過嘅地方就係我覺得我睇到，因為報道得好廣泛啦。咁每一日都係要知道睇住呢一班細路點樣去受苦，即係燒到傷晒。我記得就係佢哋唔能夠醒啊嘛，即係好似係不停咁去打啲藥俾佢哋去昏迷，佢哋昏迷咗好耐嘅。咁所以嗰個即係內心嗰個都有啲創傷喺度，喺內心有。所以都可以理解到點解阿譚家發先生，即係佢係第一批咧，喺山下邊就上到去見到啲學生走失，咁幫手帶學生落山，所以佢後來抽離唔到，大家都覺得即係呢件事係好痛苦嘅，好可惜嘅。係啊，都好難過嘅。我哋自己經常去救人咧，我都參加自己親身參加過好多次大型嘅拯救工作，就係例如呢個大情石澗啦、4死啦，另外呢個梧桐寨2死啦，咁佢哋啲屍體我哋都會親身抬落嚟，咁都冇呢一件事嗰個即係對心理嗰個影響咁大，因為佢持續地好長時間咁去有消息去話俾你聽，點，但係最難過嘅就係近排都係即係又係好難過，即係成件事翻炒翻嘅時候咧，發覺到我哋當時其實都已經知道係有人玩火啊咁樣，咁但係成個社會咧都好寬容咁對待呢一件事，係原諒咗佢，我哋甚至乎咧
聽講到咧，就係玩火嗰個人係喺醫院，係咁樣，即係聽到呢啲嚇，即係仲喺嗰度咁樣。咁死因庭又開得好快喎，咁樣咁好快又了結咗呢件事，咁就算數啦，大家都放低翻啦啊！但係就估唔到10年前啦，即係台灣嗰件事啦，就將成件事抄翻出嚟啊，就發覺到原來即係嗰個內情係令到我哋唔係咁點樣形容咧？即係好難過啊！嚇，即係聽，因為之前咧，其實即係最近未翻炒翻之前咧，其實我都同啲兄弟一齊食飯嘅時候，我都同佢哋講過話，我都想寫翻八仙嶺嗰件事啊，咁樣。咁佢哋話你咪寫咯，咁樣咁我其實都係即係開始搜集翻啲資料啊，開始去準備開筆啊，咁樣。跟住就爆呢件事啦，爆呢件事，咁佢會影響到我點樣去落筆，去睇翻即係同呢件事有關嗰幾個人物係。即係難過在就係有啲人可能即係做錯咗事，可能社會，可能呢個世界，可能神上帝已經寬恕咗你一次啊！而家再翻炒翻嘅時候，係咪再一次俾機會你去救贖自己嘅靈魂，去再俾呢個世界寬恕多一次咧？我真係唔知道，我唔知點樣評價佢哋咁樣，即係甚至乎我最近聽到有啲人帶風向就將個矛頭指咗去阿譚家柏嗰度，即係點會咁樣？即係個世界即係個世界係咪爛到咁樣咧？嚇！即係我哋以前可以好寬容咁去。即係知道啊，其實我哋知道嘅係內裏嗰啲有啲細節，我哋知道，但係成個社會都好寬容咁去對待呢一件事，就讓佢過咗去啦，咁樣嚇。即係有啲人太高調啊，你都明白嘅應該。明白，我想講一講譚家發先生嗰度，因為咧最近有啲人又睇到個電視節目啦，就話喂，譚家發先生咧。其實佢有一個腰包喎，佢腰包裏邊有煙啦，有煙盒啦，有火機，咁咧而遺留咗喺嗰個即係火災現場度。咁你當時應該係冇聽到消防處呢個消息㗎。咁但係點解有啲人啊事後啊而家即係30年啦接近嚇，咁啊聽到郭 Sir 當時就係消防處長咁嗰個講法，其實應該係譚家發先生後來翻嚟救人嘅時候咧係遺留㗎嘛。但係有啲人就因為咁聯想，會唔會就係譚先生可能自己喺某處度食煙，可能就佢自己心理上放唔低，導致到呢件事咧，會唔會有即係你自己作為即係民康處嘅同事，當時係點樣睇咧呢件事？冇，因為當時我哋唔知啊，其實唔知嘅，其實唔知道佢有係吸煙人士或者留低咗腰包，我哋最近先知啫嘛，睇翻差程尋係先知啫嘛，我哋完全唔知道，我哋咪照翻報紙咁講，可能佢救唔到啲人咁樣，咁即係我記得佢好似係孭過啲學生落去嘅，孭過落去嘅，咁可能孭過嗰啲學生都救唔翻咁樣或者死喺佢背脊咁樣，即係呢樣嘢我都唔係太清楚，但係你話難過就一定會咯，你話會唔會因為咁樣而自殺咁樣？我亦都唔能夠排除會有咁嘅可能性但係你話佢食煙留低咧，因為你睇差程尋嘅時候咧，其實警方嗰個調查報告好似係
都有請佢翻去警署問過噶嘛。咁佢解釋就係話，即係喺報告裏邊佢解釋嘅就話係佢有一個罌啊，係即係嗰陣時成日都有嘅。個煙盒係係啊，行山友咧有個鐵做嘅，有個擰有個擰落去，佢喺我唔知佢用啲乜嘢金屬或者嗰啲可能得古定喉糖啊，嗰陣時即係有啲金屬擰落去咧，即係行山人士有啲比較負責任嗰啲咧，尤其是嗰個年代啊嚇，即係行得山又食煙嘅咧，都會好介意，唔會亂咁抌煙頭嘅。我知道嘅就係咁樣啦。我亦都見過有啲行山友咧，就係有一個罌咁樣。咁啲煙頭咧就擺咗落去之後，即係你擰實佢咧就袋翻走嘅，就咁樣嘅，就好少周圍掉啊，因為你知道始終都係會有個危險會發生。好可悲就係人類喺歷史上永遠吸收唔到教訓啦。今次 TVB 上到去咧，竟然見到係春風亭啊，係啊，揾到幾十個啊，見到幾十個煙頭，呢個真係令人哋發指嘅。即係而家嘅人，反而仲更加冇咗一種安全意識。我發覺就係因為其實八仙嶺事件之後咧，其實我自己都思考過，即係點樣先至可以減少嘅意外咧？即係少啲咧。其實我自己認為就係透過教育啦，所以我考咗呢個登山教練嘅，即係從而去灌輸一啲安全嘅意識俾下一代去學習。咁但係周 Sir， 我想請教多你一個問題。就係而家有好多人你都指向啦，嗰個學校應該負上最大責任啦。阿周 Sir 同 Miss Wong，即係佢哋作為地理學會喺當時就唔應該計劃呢條路線嘅。咁你作為搜救人員同埋即係行山人士咧，你個睇法係點樣咧？我嘅睇法就係其實都係會有問題嘅。即係你設計個路線方面或者人手方面咧。咁樣，因為我後來知道咧，就係話好似話教育處嘅指引去達唔到噶嘛，即係嗰個導師同埋學生個比例。咁樣就係另外嗰個難度，其實佢都係有問題。對，中一即係其實成個意外嘅發生咧，就係所有嘅。做得唔好嘅嘢夾埋晒一齊，係不幸因為我做得唔好。我想講，即係因為1996年或以前咧，即係我哋當時都係即係都會有行山啦。其實嗰陣時個年代真係冇乜安全意識嘅。嗰陣時我記得我同佢哋都行過山嘅，即係有兩個老師帶住10幾個學生，我哋行間添即係去唔同寨啊。我哋直頭咧跳咗落瀑布。嗰陣時一邊即係學校係冇呢啲安全意識嘅。即係如果而家呢個角度啦，喂，大學生跳落去唔同寨，我當時仲扮步驚雲添，即係喺度練排雲掌。嗰個年代係完全冇呢啲安全意識嘅，咁所以即係而家睇個節目就係覺得學校應該要負責任，但係嗰陣時真係好輕鬆嘅啫。我哋個角度嚟講就係，即係嗰陣時都話其實都係成個社會都係寬容對待整件事咯。即係你話係學校方面啊。或者拯救方面啊，即係排除埋嗰啲玩火啊嗰啲，即係嗰啲冇咁，即係冇得原諒。如果你玩火嘅話，即係我覺得真係冇得原諒。即係排除翻，即係嗰啲玩火嗰啲，其實每一個環節可能都有啲可以進步嘅地方咯。係，亦都透過呢一件事，呢一件咁嚴重嘅山難咧，其實係整個社會或者政府部門都有檢討過，有改變嘅。例如開始我哋即係，因為喺八仙嶺之前咧，其實山嶺意外係唔多嘅，唔多嘅咁主要咧就會係俾咗民安隊做嘅。明白。即係佢係主導，就算係八仙嶺山火嗰件。即係嗰個拯救嗰個成個拯救嗰個行動，主導都係民安隊嘅。咁但係慢慢咧，因為我哋始終都係嗰個志願參加，我哋係有正職噶嘛，有正職。咁我哋唔係全職噶嘛，我哋只不過接到 call，就會去
幫手救人咁樣。咁嗰一次之後咧，其實政府係有檢討過嘅。之後咧就逐步咧就將嗰個成立翻消防處嗰個攀山拯救啦，咁樣。咁佢哋經常都會嚟民安隊學嘅。佢哋一批嗰啲長官啊，至到長官學完之後咧，跟住又隊員啊或者沙展啊咁樣，即係嚟學，然後再好似我聽講好似而家係每一間局定係特定嘅局都會有攀山搶救嘅人員喺度識得嘅 standby 嘅。喺八仙嶺嘅時候，佢哋即係消防嗰陣時，好似仲係着緊水殼上山嘅，即係着住個水鞋上山，冇行山鞋嘅。咁所以成個拯救嘅檢討，其實都係改變咗㗎啦，已經係改變晒。咁唯獨是我覺得，我又睇翻近年嗰啲即係山野嗰啲意外，我覺得好似人好似冇乜點改變即係對成個即係輕視咗啦，又再輕視咗山呢一樣嘢我哋成日我哋上山，我成日都會，就算我哋經常飛檐走壁嘅咁樣，我哋啲成藝好好嘅咁樣，我哋都唔會去隨便去犯險都係行翻啲好嘅路，尤其是帶住人去行我曾經跟過一啲人去行山，即係佢哋帶嘅，我就覺得佢哋好大膽咯即係一啲可能未行過山嘅人咧，佢哋都夠膽帶去用即係手腳並用嗰啲因為我哋行山會分好多級數噶嘛，好多級數噶嘛我哋會有指引噶嘛，即係譬如邊啲人初學嘅，可能適合1、2、3級咁樣咁超過5級咧，咁可能就要開繩啦，咁樣要用繩索先得啦。咁佢哋係唔理嘅，啲人就係。所以人類係吸收唔到教訓，呢個真係無可奈何。咁anyway 真係好多謝阿周 Sir 啦，因為你即係要多謝你兩件事啦。第一就係將阿 Miss Wong 帶翻落嚟啦。第二咧就係多謝你今次咧就係同我呢個即係對談啦，就係令我哋咧更加了解到當時喺八仙嶺山上面嘅情況。衷心感激啊，周 Sir 你。